我哋今日嚟玩呢個唔知叫咩遊戲啦，唔知就係都係踩單車嘅遊戲咯，即係踩單車嘅一款嚟。不過最好要跑快啲。我啱啱圈單又入嚟，所以都唔知點玩，我就知少少嘢。超級嚟啊！應該掂唔到我覺得慢。你先慢，我唔慢，我好快，我快你1秒。我通常之前有啲人要咁急。好似帶過嚟啦，咁我就排。因為我到時死就真係關我事，唔關佢嗰個海浪嘅事。非常唔怪得你咁慢啦，真係嘅。不過佢都過嚟啦，其實我都死，我跑翻過去。你真係好慢，其實。好快真係，都係等慢我都覺得。都係真，都係咁。慢，點解你咁快？你真的？我翻去一趟先，等我翻去先。我哋真係飛身。中等地，我超級都嚟埋啦！我唔知係咩，非常超級地知。我都係大聲好驚。先生啊，係咩㗎？快速，唔係一個非常慢嘅又係，或者係慢啊，都唔認真，係咯非常。跟住後面有1個鐘頭，我都係等一等，安全啲，因為等比較快，非常慢嘅係比較慢。仲超級啊，超級仲快過，一次過嚟3個。
非常慢，你快啲啦！其實呢個遊戲都幾好玩，個中間都係後面，我都係繼續跑一跑先。一次過嚟晒好多嘅，係咯，話後面有中等，啲上面係中等，一齊喎我哋。行啊，中等又嚟啦！慢嚟，我去繼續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我唔怪得啦。快速到嚟啦！幫我哋一齊，又係一萬萬快速過嚟，哇！非常慢又嚟 ，Hello。中等同非常快速過嚟嘛。我跑唔過快速，我真係兩個快速，非常超級多禮物，仲有快速。跑唔過快速，我都翻去先。我係真係，你再嚟啦，有100，100啦，20。超級！非常慢，同埋中等。再係啊，咁慢嘅。人翻嚟啦嚇，做咩？啱啱冇幫到咩？哈哈哈哈哈！搶住，人才嚟喎真係。我話嗰個人非常慢，唔速度，真係想講出。
非常慢，佢都嚟緊啦，你等埋佢。喂，你咁樣係咪想玩佢啊？我白痴嚟嘅，話緊佢啊，佢係白痴屈。中等都有，喂，你哋不如等下。喂，點解一次過嚟咁多可樂？有冇非常慢或者中等，或者慢都得？呢個好似係慢，差唔多啦。我要跑過去200個度，咁就啱啱好500。非常慢嘅嚟啦，太好啦！3萬好，500好。超級多嚟，非常慢嘅耶！唔返去要等，依家要等，可能要1個鐘，可能非常慢耶！太好啦，又係非常慢，120，我好似都唔夠佢快，我都唔夠佢哋快，我好似慢咗1步。非常慢，快啲啦！係啊，你有冇中等嚟啊？起碼中等都得，或者慢咯呢個。都好似係慢喎，超級。返去先，400。下一個係幾多啊？2500。OK， 非常慢。我都唔得，我唔夠快啊。總之就係唔夠快。我超級非常慢，同埋快速。快速真係太快，非常慢都唔得，要等，都係要等。呢個慢嘅我可以接受一下，應該都過唔到啦。哇，捉到啦！非常慢耶！又要再等，不如拎咗先。中等先，跟住慢都嚟慢，咦中等有快，慢慢係後，哇超級都嚟慢添，死啦！超級非常，你等啦，佢哋兩個都好慢，其實係啊，佢哋兩個都勁，要等啊，但係大家又話非常慢，應該係慢會快啲，估下，非常慢咁快嘅，加慢係快啲。中等死咗，慢同呢個，你個個都死啊！我想問你係想做咩嘅？中等非常慢再嚟啦！哇，超級多嚟！你都啤唔過去啦，非常慢。
如果再死多一次，咁我哋呢集就完。係啊，因為玩得太耐都唔得。其實哇，快速得嚟！係啊，依家放緊新年假，今日係中華文化日，係今日中華。好等佢哋啦，快啦，盡快啦！衝啊！呢個慢嚟，係可以過多3，可以過多1個。呢個係慢。1400仲爭100，仲爭100咁，之後我都會講。20，再試下啦，唔夠啦，未夠咩？咁我都係再繼續咯。今日2500最呢個都2800，所以2800我依家得，所以都係要再過多1000咯，跟住啱啱唔夠。我太慢啦，其實個慢真係太慢。超級！我嘗試過買呢個，我唔過，我真係唔係真係得過就行。過啊！Go！慢慢乖，個奇怪，有啲搞笑，都搞掂咗。嚇！仲有一個慢。3個慢點多，不如係非常慢好啲，我覺得非常慢係比較好嘅。我非常慢真係兩個慢啲非常，不過最好喺後面，唔好喺前。睇下啦，你又要等，呢個係幾多？400。我都過，我都拎，應該係480。係啊，話說點啊而家？睇下480，480呢家，480呢家，係咯，480，2480，兩個買。非常慢，咁多慢，點解咧？我都想知點解會咁。啲人話我呢個可以過啦，呢個都過，呢個過唔到，過唔切太快，我太慢啦。我唔係話緊佢太慢，我話我自己。要等，係，2800。
50，下一個要幾多？1萬。咁我哋呢度就拜拜啦。